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！我哋今日咧就會介紹呢一個番薯餅嘅做法。第一個材料咧就係呢一個喺街市執翻嚟嘅番薯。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喺日本新鮮蘋果樹摘翻嚟嘅蘋果。第三個材料咧唔係呢個有分。第三個就係呢一個壽星公嘅呢一個煉奶啦。第四個咧就係最重要嘅香料，就係呢個玫瑰粉啦。我哋壓爛咗啲番薯先。咁啱咧，我哋咧又喺嗰個天空入邊見到有隻蕉跌咗落嚟喎！哇，真係好勁！大佬，我哋抌落去先。有幾多材料，我哋用幾多材料。而家變咗5項材料啦。好，我哋將3堆材料倒落去，我哋一陣先加壽星公甜奶嘅，同埋呢個由壽星公跌落嚟嘅甜奶，落1噸、2噸、2噸嘅。可以食噶啦，好簡單。OK，我哋終於搞掂啦。我知道兩邊金黃色就可以。好啊，食品已經喺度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一堆屎，呢一個咧就係中級，呢個咧就係非常好啦。咁如果咧